Hello，大家好，我係 Jackie 啊。距離上一次出片都已經隔咗幾個月啦。呢條片主要同大家 share 下成 break 有咩做啦。早前喺網上睇到有好多 post 話自己成 break 無所事事啊，咁就浪費咗成 break 啦。成 break 有咩做等等啦。同埋我估每逢成 break 呢個階段呢，都有可能會出現呢啲 post 嘅。咁身為一個阿蘇嘅畢業生啦，我都可以 share 下我所觀察到嘅唔同度過成 break 嘅方法啦。咁第一個應該係最多人做緊或者揾緊㗎啦，就係 part time。返 part time 唔外乎都係想賺下外快啊，或者係想儲錢換下啲新嘢咁樣啦。我當時就係想儲錢買新嘅設備啦，咁所以先至返 part time 嘅。我哋身邊亦都有啲朋友係因為屋企人冇俾零用錢佢，所以先至一路返 part time 一路讀書咯。我覺得呢種半工讀模式都幾辛苦㗎，再加上又係全力衝 GPA 嘅阿蘇啦，身心疲累都已經在所難免㗎啦。另外呢，你亦都可以透過返 part time 嚟識下一啲同你年紀差唔多嘅朋友啦，甚至有機會都可以做下同學都得㗎。第二個我都覺得比較熱門嘅就係補習啦，無論係私補定係功課輔導呢，唔同嘅補習社都會請大專生去做 part time 導師嘅。雖然好考驗你嘅能力啦，但係呢個的確會令你賺得比較多啲嘅。譬如我有一個朋友，佢數學喺 DSE 攞5啦，所以就打算幫中學生補數學，但係可惜啦，自從開始返學呢，佢冇辦法兼顧到補習同埋課業啦，咁所以佢都係諗住喺成 break 嗰時候先至再諗補習呢樣嘢咯。我見我啲大專朋友唔係做補習就係做 sales 啊、樓面啊或者快餐店店員等等啦。大多數情況下呢啲 part time 嘅時間彈性都幾高嘅，喺揾到收入嘅同時呢，都可以有埋時間做自己嘢，咁就令到自己更加充實啦。第三個可能都比較冷門少少嘅，就係揾短期嘅 internship 啦，譬如1-2個禮拜嘅咁樣啦。你唔單止可以賺下啲工作經驗，攞下啲證書啊，識多啲人之外呢，你亦都可以將呢個履歷擺喺你嘅 CV 嗰度嘅，咁至少你嘅 CV 唔會冇嘢寫啊嘛。咁當然啦，有勤力嘅，亦都有相對懶嘅人啊嘛。有啲人都會攞成 break 攞嚟休息咯。你個人喺成期間取嚟取去咁樣，點都會令到自己唔健康，甚至令到自己都好攰咁樣啊嘛。咁休息固然係最好噶啦。咁我自己係會點樣利用呢個成 break 嘅呢？我大概50% 嘅時間返 part time，50嘅時間攞嚟休息嘅。我係一個相對注重作息嘅人嚟嘅，所以我亦都會趁呢段時間嚟調整下自己作息，好好咁樣準備下個 sem 咁樣啦。我之前返過餐廳樓面同埋 M 記嘅，雖然賺嘅錢係比較低啲，但係時間彈性係相對多啲，有時間就返去餐廳嗰度幫手，有需要嘅時候就同老細講咁樣啦。諗翻起之前我嘅老細都幾願意配合我嘅返工嘅意願嘅，都真係幾好㗎。另外我有時間嘅話都會學下一啲其他我感興趣嘅嘢嚟充實下自己嘅，譬如剪片啊、拍片啊，或者整下啲網頁等等啦。同埋有時候亦都會約下啲朋友出嚟聚下會、打下波咁樣嘅。我之前都係間唔時返樓面，我同我啲同事都係提早同老細講好話，嚟緊幾日 OK， 邊日唔 OK 咁樣啦。咁唔使返工嘅時間做自己嘢咁樣，時間係勁 balance 嘅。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方法度過成 break 嘅，而我亦都只係 share 一啲自己嘅睇法啫。如果你唔好好利用嘅話，咁就浪費咗成個成 break 㗎啦，亦都浪費咗一個充實自己嘅好時機啦。有咩問題都可以喺 comment 度留低嘅，我有時間就會覆，亦都歡迎大家訂閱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次見，拜拜。